如果我見到我嘅小朋友佢好唔開心，甚至乎佢已經持續咗唔開心咗好耐，點算好啊？我到底應該點樣去處理好呢？其實都有啲家長嚟揾我，問我到底佢屋企嘅小朋友成日都放學返嚟好唔開心喎，好似面對咗好多壓力咁，但係我又唔知點樣同佢講，我又驚同佢講嘅時候會更加刺激起佢，令到佢更加唔開心。如果係咁嘅時候，我可以點樣同佢講嘅呢？咁其實我話俾大家聽啊，有好多時候小朋友佢嘅需要其實就係你嘅陪伴，甚至乎係話同佢一齊共同地去到有一啲經歷。包括咗一齊整下麵包，一齊整下嘢食，又或者係一齊去公園玩下。喺個過程裏邊，你對佢嘅一啲少少嘅關懷，譬如話，你覺得呢一樣嘢好唔好食啊？或者你問下佢一啲意見嘅時候，慢慢引導佢去到自發咁去到同你分享。咁呢一個自發咁樣同你分享嘅時候，你會獲得更加多知道了解佢嘅諗法，甚至乎佢嘅信息。唔需要好急於咁樣問佢，你今日發生咗啲乜嘢事啊？你係咪有好唔開心啊？你又唔開心，一定要同爹哋媽咪講㗎喎，我一定會幫你㗎喎。有時候反而會對小朋友造成咗一個壓力，令到佢嚇親，甚至乎佢唔夠膽向你表達，甚至乎有啲小朋友佢會覺得，如果我講咗，我會令到爹哋媽咪都唔開心，不如我唔好講啦。所以不如同佢有一個共同經歷。咁樣反而可以增加大家嘅親子關係，令到大家都可以彼此容易溝通呢。